Hello 咁多位，歡迎嚟到卡特嘅頻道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呢個嘅科學理論流，跟住我要升級呢隻叫拉衰和羅衰嘅人啦。咁我首先將佢升到7級先啦。OK 7，但我未好啦，8級都得。9級啦直接。哇！跟住我哋就開始買佢呢個啦，切嚟啦，想買到呢啲全化啦咁我就今日自己一個玩啦，唔同Tifa 或者Hanson，雖然佢 Hanson 上咗線，但係我都唔理佢啦。咁我哋就玩足球嚟升級，咁我就開始。咁就好耐冇玩科嘢啦，咁我哋就手感都唔係太差嘅，因為我都平時都有玩嘅，所以放心，冇乜問題。Go go go！哇，有啲甩疏，實細，傳俾阿范隊友。范，仲係范唔喐添啊！開個靚仔出嚟啦，跟住就唔小心一齊，全部都一齊開晒，開埋個靚仔隊友出嚟。我哋而家有幾個人啊？喂，乖啦嘅，咁就好多啦。咁就再嚟到，咁就殺，咁我哋就同返個羅莎玩。羅莎都幾好人，睇先。艾米雪嚟，柯爾特應該得，一定打得過。咁我哋就升一陣，跟住就下集再繼續升。呢個係賴德和羅瑞嘅升級杯第一集。嗱，我會同你哋一直玩到底嘅，所以唔記得，所以唔使驚嘅。我同你哋玩到底，跟住隊友唔傳波俾我哋啦，咁就算啦。喺度匿埋仲好過。殺埋個雪梨靚仔，黐胎。應該影佢，唔係影我，但係我都做得幾好嘅。係啊，咩佢玩？全部人都一齊玩喎，咁就玩啦，同佢哋。應該最好啦，我係會分成5集拍嘅，咁就去到200杯先啦，因為5×10，咁就200，咁就乘5，咁就1000啦。死得，玩完，冇事。有隻艾德加咁死得，有隻艾德加。喂！死人阿 Ram 玩嘢啊！唔得，我直衝，我直上啦咁好，我唔理咁多嘢，殺咗佢，good，我哋一齊加血。喂，你呢個死人頭 Ram 咧又想死啊？你真係未死過，我再開一個人先，開下隻雪梨先。Surprise 雪梨，係咪好突然你見到我雪梨？喂，有病啊！喂，個 Ram 係咪黐線嘅？個 Ram 啊，點個讚俾佢先。個 Ram 一定唔玩啦，因為佢勁差。得屎絲咋？超稀有，OK 都好啲。咁我哋試下就玩呢個啦。
亂鬥競技賽，咁啊就似。我就繼續啦。OK，Angela，我唔想人哋你跟住我啦，咁我梗係行。有隻老鼠仔，我殺咗第一隻。OK。Optimism 噔噔噔噔噔。OK，殺咗開人出嚟，我哋全力攻打佢。睇下會打邊個先？回血。OK，good job 啦。連續殺2隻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冇技能咁就幫唔到個靚仔。剩翻跟住呢度有2隻直接開人啦，殺咗2隻。我真係好簡單，喂，補血先啦，唔好玩啊！真係要生啊，要補陣血啊。OK，兩邊都打緊啦，而家咁就依度又要幫下我啦。喂，唔好死啦你！我個人死咗咩？哦，又好似係搞掂。哇，好簡單喎，睇嚟。跟咩住我啫？咁大膽，殺埋你好冇啊？你又，殺晒，我咁都笑啊！咁大膽喺度整我啲人，幫你回翻個靚血先。殺埋嗰隻，殺埋嗰隻，殺埋嗰隻，快啲，快啲行埋去 good。我有極限威力就好啊，真係。連續上2隻真係開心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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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加油！OK， 我同你預埋，我要死啦！咁就贏咗啦。我頂得太多血。係啊，我頂得最多血啊，唔怪得知啊。咁就做得好好嘅。睇下先，而家幾多？36個獎杯。相當之不好的。超級寶箱喎有個。睇收到啲咩先？查斯特喎，原來下一個係。都冇睇到添喎。咁我哋就繼續啦。跟住希望你哋讚啦、訂閱我啦，咁就如果你哋想睇下一集就要超過好多個讚啦，咁就希望你哋做好啲啦。隻法蘭克，最唔中意隻法蘭克 ，I hate 法蘭克。我知真隻法蘭克噶啦，唔知喎。死人法蘭克，你死定我同你講。殺咗隻法蘭克 ，let's go。順便換埋人啦，咁就順便招啦。死佢，鎖住佢先。中下埋佢，哇！隻法蘭克，我死得，隻法蘭克。OK。三隻 OK 冇事。3隻我得嘅，做咩唔得啫？逐隻玩。驚佢啲咩啊？小心啲啊！法蘭克真係救命！咁都俾死人卡佬。隻法蘭克同埋嗰隻艾德同埋係咯。賴數同埋羅數，
Hello，你死啊！過嚟同我死咗先，冷靜啲。我幫你補翻啲血仔，跟住同你玩到底先呢隻嘢。OK， 射唔到咁遠，OK 得咁樣，咁樣都好啲喎，射到佢喎都。OK， 唔好 AFK 啦，跟住咁樣啦。隻法蘭克就打唔過。俾隻法蘭克撳住咗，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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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解我會仲喺度？我竟然未死啊！哎呀，隻法蘭克好煩啊！我好憎啫！哇！上！快啲！乖！冇咗啦，我個兄弟唔喺度。兄弟，佢驚啊！係咪啦？我個兄弟會搞掂佢嘅。唔該晒。Let's go！咁都殺到。我個兄弟係一滴血都未扣過咯。冇咩問題嘅，其實都。兄弟未死，所以我唔驚。兄弟要上啫又。唔好整我兄弟咁大膽。換人員。Good job！我個兄弟真係好啊！咁大膽整我兄弟？邊個咁大膽整我兄弟啊？哇！佢哋死得㗎真係。哇！我齋喺度等都得啊！我齋企都得啊，大佬。咁就好可惜，影唔到我，但係我都係 MVP 啊！雖然我唔係最高聲啊，我都殺得最多人。幾多？4個任務啊！應該今日都會完成得到㗎啦，因為今日都會相當之長的片段啊！因為今日都要去到200個，係啦，200個獎杯，咁都希望得啦，一定。我都要相當之長久啊，最快都要45分鐘啊！所以希望啦，加上埋輸嗰啲局咧。咁都打唔到，未死啊！未死咁咪就婆呵，我就整死佢。Colette 喎，仲有咩啊？羅拉，抵死，傻閪婆呵，傻佬，冷靜啲先，我同你換。哎呀，我個機械人太唔冷靜啦咁。喂，加個協助人員喺度先。我哋嗰度有協助人員啦，都好啲。哇，兩邊都係咁樣啊！未死，轉人即刻，以免冇血啊！我隻嘢真係，真係安全啲啊！真係，快啲敲幾嚿上先。順便睇下殺唔殺到隻婆婆。我殺到隻Colette，跟住就開始做嘢啦又。我加啲血，要輸咯佢哋已經。我打多下就輸，我打多一下。打多一下我要1、2，耶！應該影我嘅，唔使諗啦。
我啲傷害真係好高。哇！過18千咪10萬啊，10萬幾啊大佬，真係黐線我覺得。啲每日勝場都會做到，嗱，不如縮水啲啦，150就完，OK？即係會唔會咁雜噶啦？即係會多啲嘅，一定。但係都希望會做好啲啦。或者有時我會同 Eva 或者咧阿軒神一齊玩嘅，嚟升級呢隻嘢。或者係我喺 T 嗰個頻道就見到我哋喺度拍呢個啦。咁就第一下就已經死咗俾隻蜜蜂仔啦。跟住我唔想俾隻蜜蜂仔打，咁啊好樣衰啊！豈有此理！人頭豬未死過咩？哎呀，隻蜜蜂我好煩，我好憎隻蜜蜂。見唔見到佢？OK，報復咗佢啦。開人。喂，依邊唔使喐啊！喂。好多人啊！未死嘅。哦。我上冇換到啫，因為我都冇血。又死！我隻蜜蜂真係好癲咯，咁都死咗2隻，我已經對住佢已經死咗2次咯，黐線！但已經我唔會再死啦，我會專殺人哋係。咁大膽地我未死啊！人哋死咗，哎呀，隻蜜蜂啊！哎呀，隻蜜蜂好煩啊！蜜蜂咪蜜蜂咯。我要開個人出嚟扶住下我先。整我啦！佢哋點知我喺度嘅？其實，哎呀，加啲血仔都。OK。控制長個控制。OK，鎖晒。而家就電話冇電，唔會啩？冇理由啫。但係一定都會捱到底嘅。OK，都好啦。OK，做得好好啊！而家我哋何開同埋阿英關英威嘅，我中意咁樣。咁都殺唔到？殺到真係報復翻我自己啦！哇！我仲係咁都殺得到添。OK，嚟。OK，換。少另一隻，唔好少呢隻。OK。喂，佢哋竟然唔理，佢哋竟然唔出。保護翻呢度。1、2、1、2、1。我可能一直嚇佢哋。哎呀，驚啊，仲死添！哎，小心！哦，刪咗佢。開始掉炸彈落去個座塔度，哇！咁都整到到。邊個你夠膽殺我隻嘢？哎呀 ，miss 咗我哋嗰個靚嘢。哇！好多血，我整多次先。我啲血。哇！好癲，我哋玩到而家。OK，我哋贏咗啦！幾人啦？係靠我啫。雖然佢哋都有分，但係我傷害最高同埋我都係 MVP 啦，我點都係 MVP 啊。OK，我哋而家行程到一半啦。係咪行程到一半啊？睇先，24、40幾，係啦，45啊，唔係喎，唔係45喎，95唔係，哎呀唔知啊，總之一定係一半啦而家。55啊，係啊，應該係55啊，55乘以5=10。
未萬四啊五唔係幾啦，咁你係一定低一5.3咯，係咯5.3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哇！咁就做到第一下嘅傷害，哇！好勁啊！呢隊真係，哇！甩機喎，甩機喎，冷靜啲先。OK 得，OK 得，冇事冇事，冇拎到最後都冇拎到，冇嘢冇嘢冇嘢。哎呀，點解會拎咗嘅？入。呢都好，可以嘗試下我哋。我 keep 呢邊先，keep 呢邊咯，呢邊都好玩。我掉兩邊係玩唔到喎，佢哋係。我最後得嘅就開佢，跟住入咗我哋入咗真係。哎救我！哇！呢個補血劑真係勁喎，我補血丸。喂，做嘢啦！我睇到人，喂轉人先啦，冇血啦佢。喂，小心啲啊！喂，唔好行咁入，冷靜。OK，我哋可以傳入啦。我成日都贏。我一個人仲喺嗰度。雖然我唔係 MVP，但係我都贏啦。OK，爭44個獎杯。跟住個軒神又上咗線啦，咁我就唔理佢啦。咁我哋都幾好嘅。哎，有依啲啦，有調氣有。咁就撐幾局啦，咁我哋加油啦！我哋玩多幾局，我哋就會完成咗我哋嘅第一集嘅目的了。咁就開始啦。好啊，所以咧，你唔知咧，我平時個 channel 咧係玩方嘢啦，咁就我玩得犀利啦，咁就但係我都係用咗好耐時間先每個角度拍得到我想要嘅嘢，跟住同埋升上1000杯嘅好靚嘅感覺。OK 就白冇死得，係咪啊 ？Pam 啊，總之叫我叫佢哋啲英文名咧 Gus 啊，跟住呢就係 Larry and Laurie， 但係我都會叫翻佢中文。OK， 我哋換血之後就入啦，我哋真係小心啲啊！你等翻75滴，你唔好衝！哦，佢衝啊！衝下埋去啊！你未死過，你真係哦係啊，要收埋喺度先。我都唔知做咩。哇！我哋兩邊真係狂打喎，冇人係阻止到我哋呢隊嘅喺度。睇下我，邊個係？有人係嗰隻Mandy，係咯，隻 Mandy 因為佢個大技唔係喎，佢打邊個？而家兩邊都打緊。喂，救命！打唔過啊！打唔過。換咗先，我先。我掉喎，Martha，調呢幾下先。哇！
無端端殺我？幾時嚟嘅佢？哦，隻白冇隻 Pam 死啦，吉衰有人打我。哇！我哋依隊真係好兇狠啊！我一翻去就完嘅，真係依隊。哦，完啦，唔使啦。我一話完就真係完咯。咁就好啦，咁就我就會睇下進展如何點樣啦。誒，開機，等一等。開機，突然之間開機，等一等咁都係。好啦，咁我就喺度完啦。咁希望咁多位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跟住希望留翻啲 comments 俾我嚟睇下下次拍咩啊。拍完呢個星爵千輩之後啦，咁就希望你哋繼續收睇呢個卡特嘅頻道啦，拜拜。